你有冇試過明明全日冇做過粗重嘢，但係返到屋企覺得成個人重到行唔喐，好似搬咗成日磚咁？其實你唔係身體痕，而係你個心幫你住咗太多垃圾。有個後生仔覺得生活好沉重，去請教大師。大師俾咗個空背囊佢，叫佢行山。大師話：每當你諗起一個煩惱、一個討厭嘅人或者一次失敗，你就執一粒石頭放入去。起初後生仔覺得好簡單，但係行到一半，背囊已經裝滿晒，佢行到大汗淋漓，最後直情跪咗喺地下。大師行過嚟問：點解唔倒咗啲石頭佢？後生仔愣住咗，呢啲都係我經歷過嘅嘢，可以倒嘅咩？大師笑住話：如果你想行到山頂睇風景，你就要學識邊啲嘢係要帶走，邊啲嘢係要留低。呢個就係我哋嘅人生，你執得越多，條路就越難行。但問題嚟啦，點解我哋明知好重，明知好痛，都仲係唔肯倒咗啲石頭佢？因為我哋每個人心入邊都有一粒放唔低嘅花生。喺森林入邊，獵人捉馬騮唔會用網，而係用一個特製木籠，入邊放咗粒好香嘅花生，籠口好窄，馬騮隻手伸入去捉住花生之後，因為握緊咗拳頭就抽唔返出嚟。獵人慢慢行過嚟，馬騮好驚，佢想逃跑，但佢唔捨得粒花生，佢越用力拉，隻手就越痛。其實佢只要鬆開手，佢就可以即刻重獲自由。直到被捉住嗰一刻，馬騮都係緊緊捉住粒花生，困住佢嘅從來都唔係嗰個籠，而係佢心入邊嗰種執着。呢兩個故仔話我哋知，我哋嘅沉重，一係因為執得太多背囊，一係因為唔肯鬆手花生。如果你覺得好棍，試下問自己，呢粒花生真係值得我用自由去換咩？真正嘅強大唔係你可以按幾重行幾遠，而係你識得喺適當嘅時候清空你嘅背囊，鬆開你嘅手。今日辛苦啦，聽日我哋試下輕裝上陣。